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吓，以後想食馬拉糕啊，再都唔使出街買啦。今日咧，我將幾十年呢個麵點師手工馬拉糕嘅秘方免費咁教識你哋。我哋自己喺屋企整呢個馬拉糕啊，你就記住我啲方法啦。唔理你幾時做啊，都唔使加呢個酵母粉同埋泡打粉啦。整出嚟嘅馬拉糕一樣係鬆軟彈牙、軟糯香甜嘅，比煲滾水仲要簡單啊！今日咧，將呢個大酒樓整馬拉糕嘅秘方免費咁分享俾大家啦。咁我教你哋整好食嘢，記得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支持一下細佬啊！有來有往先係我哋廣東人嘅美德啊！順便轉發俾你身邊中意美食嘅家人朋友。第一步，2克紅糖加60克嘅溫水，將啲糖攪拌化開先，攤凍備用。第二步，打入6隻新鮮嘅雞蛋，再倒入3包呢個秘製嘅馬拉糕預拌粉，攪拌均勻到冇顆粒之後，將佢封上保鮮膜啊，發到2倍咁大，加入1殼靚仔嘅花生油，再次攪拌撈勻佢。第三步啊，盤底掃油啊，倒入麵糊，重點嚟啦，你記得要燉一燉個盤啊，將啲空氣排晒出嚟，然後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半個鐘就大功告成啦。你睇下，色澤金黃，口感軟糯，關鍵係呢個秘製嘅馬拉糕預拌粉，佢經過麵點大師反覆去測試，同埋無數客戶一致好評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，有咗佢唔使加咩酵母粉同埋泡打粉啦，亦都唔使佢額外稱各種麵粉嘅重量。記住，一包粉咧配2隻雞蛋嘅比例就可以啦啊！好多客戶食完我哋呢個手工馬拉糕之後，都要帶翻10包8包呢個秘製嘅預拌粉翻屋企慢慢整嘅。你學識咗呢個馬拉糕嘅做法啊，再都唔使為啲細路仔聽日食咩早餐煩惱啦啊！咁如果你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個馬拉糕預拌粉嘅，出去買呢又驚買錯又嫌麻煩嘅，可以點個頭像，下面有個櫥窗嘅，已經幫大家準備好啦。趁住廠家搞緊活動，嗱臨帶翻屋企試下啦！